次嚟呢個 VIP cinema，陣間睇完戲就測。嗨，咁今日呢，我哋就準備出去睇戲。你估我睇咩戲？噔噔，就係《尋秦記》啦。咁《尋秦記》咧喺香港就上咗一段時間啦。咁但係溫哥華咧都係啱啱上映嘅啫。咁就1月30號上映啦。我冇喺第一個禮拜有時間去睇，但係咧就買咗今日星期2，因為有特價飛，咁就買咗飛今日去睇。我朋友幫我揾到《尋秦記》嘅金大支啦。我想講咧喺 Richmond 呢邊咧係勁難揾咯。我次次去親咧佢都係話 out of stock，所以咧陣間睇完戲咧就可以同佢一齊開箱啦。好啦，都差唔多係時候啦，陣間戲院見。終於到我哋睇《尋秦記》啦！本身其實我哋係諗住買星期2特價5蚊飛嘅咋，但係當我 search Silver City 嗰陣咧，唔知點解都係10幾蚊咯。跟住見 Marine Gateway 呢個 VIP 價錢都係差唔多，所以今次咧就特別啲，試下 VIP 啦。今次我哋第一次嚟呢個 VIP cinema。Let's go！ 哇，佢呢度2樓係有一個 lounge 喺度。That's so cool！所有等入場都真係幾超，同埋 VIP cinema 咧係要19歲以上先可以入場嘅。咁入邊嘅氣氛咧都偏靜同埋比較舒服嘅。佢呢度仲有個 outdoor patio， 你睇下仲可以睇到個景觀。陣間睇完戲就測我啲金大支，希望抽到大黃同項少龍啦。呢個座位都幾寬敞，但係呢，我以為會有隻腳可以彈出嚟嗰啲，但係好似要最前嗰3排先至有。但係呢，呢個座位可以挨後少少，但係就唔係好多咯。星期2咧係有 Tacos 同 Tequila Tuesday 嘅，佢嘅 Taco 咧就5蚊 ，minimum 要 order 3個以上啦。當你 ready 好咧，就有專人過嚟幫你落單啦。我 order 咗 beef 同埋 chicken taco， 佢仲有濕紙巾同紙巾。你可以 order 熱水，熱水係免費嘅。整體嚟講呢，今次睇戲嘅 experience 都幾好嘅。不過睇完之後呢，我就覺得有少少鼻，好似坐完飛機嗰種感覺。不過可能因為我全程都冇乜點喐啦，同埋都有少少掉腳。不過聽講 Royal Oak 同埋 Benwood 嗰邊嘅 VIP 全部座位都可以晾腳㗎，所以如果大家想舒服啲，都可以試下呢兩間。同埋我會建議大家早少少嚟嗌嘢食。我哋呢就早咗半個鐘嚟啦，慢慢參觀下個 private lounge，再慢慢 order 嘢食。開場前啲嘢食就到晒啦，咁就可以專心睇戲啦。如果大家都想試下 VIP Cinema 嘅話，而家 Big Tuesday 做到2月24號，所以都真係幾抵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開我哋嘅金大支。Yeah! 我朋友喺 Chinatown 嘅 TNT 幫我揾到，耶！佢有第1版啦，同埋第2版。OK， 你先啦。定我哋一齊開一盒？一齊開咯。好啊。上一版先。開啦。睇下先。我見到張卡，但係未見到咩樣嘅。1、2、3。噔噔。誒？係咩啊？哦。係圖槽啊！一樣喎。哦。Next。OK。Next。好。白色係嘛？好。呢個開咗嘅 ，OK。咁呢個係第1版嚟嘅，我希望抽到古天樂。我俾古天樂。項少龍，項少龍，項少龍，粒牌，準備。哦，你係啊？哦 ，so lucky。哦，我呢個。係邊個啊？你嗰個係？哦，洪天明，洪天明都係白色嘅咩？原來係㗎。我以為第2版先有啲，耶！擺喺度先。好，準備。1、2、3。
林峰喎，哦，我點解我全部都係嘅？哇！你成個已經好，開埋最後咯。高高高高！黃文標，哦，藤譯哦，我全部都抽唔一樣我有2個一樣㗎。啊！喂，其實係3個一樣喎，即係成個。哦，係啊。嘟嘟，重點。嘟嘟，我覺得自己都算幾好彩。入場前我本身就話想抽何少龍同大王，點知真係俾我抽到啊！我哋有3個圖種館，一個洪天明同埋一個黃文標。我身邊都有好多朋友揾緊《尋秦記》嘅金大枝，不過如果你係 Richmond 嘅話呢，就比較難揾少少啦。我哋去親呢，基本上都係冇貨嘅。我朋友上次去 Chinatown 嗰間係賣晒佢全部剩低嘅貨噶啦。我哋喺 TNT 買呢都係2蚊一盒嘅啫。不過聽人講呢 Langley 係仲揾到好多貨嘅。如果你哋想買嘅話呢，就可以試下 Langley 嘅 TNT， 或者你哋喺邊度見到嘅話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。我發覺我哋開嘅呢啲全部都係男士，一個女士都冇，所以呢，如果可以嘅話呢，我都仲想開多幾盒。同埋呢，《尋秦記》喺香港呢，啱啱先至出咗加長版，加長版會多咗啲未公開嘅片段，角色互動啊、感情位同埋笑位都會再多啲，仲會補充翻啲世界觀同埋細節。聽講仲有第3個結局添啊！唔知溫哥華遲啲會唔會都上映呢？好啦，咁今日到呢度，拜拜。